大家好啊！又返到嚟我哋生活大小事呢條 channel 啦。睇片之前記得訂閱我哋頻道啊，按埋旁邊個鐘仔，一有新片就會馬上通知大家。今日我就去咗白鴿巢呢邊嘅，而家我哋前邊見到呢個教堂呢，就係叫做聖安多尼堂。而家呢，我就轉咗去買件三文治外賣先。間外賣店呢，就喺呢度對面，即係沙蘭仔斜路啊。響呢條路一路行落去呢，可以去返10月初5街，再直出嘅話就可以去到沙梨頭。咁我買外賣嘅地方呢，就係呢一間啦，泰式煎餅啊！佢哋門口都黐咗好多佢哋嘅食物介紹嘅，見到就泰式奶茶就20蚊，涼茶15蚊，每日三文治15蚊，都唔算話太貴。佢哋應該係主打泰式煎餅啊！咁我哋入到店鋪，感覺就係乾淨企理啦，同埋都幾寬敞嘅。大家都睇睇佢哋啲餐牌同介紹啊！我就叫咗一份叫做擱淺的三文魚三文治，裡面就有青瓜、生菜、沙律蛋同埋煙三文魚加洋葱。咁件三文治就45蚊，但係真係超大件。買完外賣呢，我就會行返上去白鴿巢嗰邊嘅。剛才一開始都講過啦，呢個就係聖安多尼堂。呢邊呢就有個巴士站嘅，咁如果大家要坐巴士過嚟呢一度呢，其實都好方便咯，因為呢度係白鴿巢公園啊。而有幾多號巴士可以嚟到呢度呢？其實就有8A 啦、18、18號 A、18號 B、19號同埋26號巴士嘅。
喺公園對面都會有2間食店嘅，喺呢邊就茶餐廳就比較多嘅。對面呢，就係利瑪竇中學嘅小學部。而右手邊嗰條路呢，可以一直行返上去大三巴嘅。而家行緊呢條路呢，就係叫連勝街嘅。咁我而家嘅左手邊呢，就係街景樂園。咁呢個街景樂園就有保齡球啦、兒童天地，跟住溜冰場就好似係暫停咗嘅。咁行到呢個位置呢，見到好媽媽菜籃對面呢，行上樓梯就係永吉檸檬啊！佢哋就出名甘草檸檬啊、陳皮啊、黃皮同埋西檸片呢啲嘢嘅。咁而家呢個位置就有間叫做阿來嘅泰國餐廳，就食海南雞飯嘅。不過我就未食過，都係行過而家先知道。嚟到呢一邊呢，其實都好容易認得到啊，因為呢度有個土地廟喺度嘅。而家過馬路見到對面就有一間髮型屋。佢哋嘅價錢，大人都係27蚊，小朋友就24蚊啫喎。咁同阿叔傾咗幾句偈，佢話呢個髮型屋就開業60年㗎啦。如果想剪頭髮嘅就認住呢個名啦，小明髮型屋。而家就行去食嘢，食一間又係最少開業都有50年嘅茶餐廳啊！佢哋個名就係叫做成好咖啡室。一轉入嚟呢，見到好多街坊都係攞張圓凳就坐喺門口度吹水飲咖啡。一入嚟就見到呢個鐘擺牆上邊，就知道佢有返啲歷史啦。大家一齊睇睇佢哋個餐牌同埋啲價錢啦。我今日就叫咗一碗煎魚餅雲吞撈米粉，咁另一個呢，就係鯪魚球豉油雞翼米粉，加一杯熱奶茶同埋一杯凍奶茶嘅。佢哋熱奶茶方式呢，就係都比較傳統嘅，就係俾一個茶壺你，裏面就有2個茶包。然後就加熱水就浸住啲茶包咁倒出嚟嘅，咁樣嘅方式奶茶就嫌茶味唔夠濃啦。
咁大家嚟到呢，就一定要食佢呢個煎魚餅，因為煎到出嚟食嘅時候呢，都仲好彈牙嘅。而家整開隻雲吞俾大家睇睇佢個餡先，佢係一隻蝦，然後加豬肉嘅，所以係鮮蝦雲吞。而呢碗米粉呢，我就感覺係超大碗嘅，最後尾都係食唔晒嘅呢碗撈米粉。而呢一個豉油雞翼呢，佢就唔怕好鹹，味道就啱啱好嘅。而佢哋鯪魚球真係唔錯嘅，又係好彈牙嘅。咁又係加返啲辣椒油先啦，惹味啲。咁今日呢度寫咗幾多錢呢？就2杯飲品加2個麵就119蚊嘅。今日介紹就到呢度為止啦。如果鍾意我哋條片嘅，記得訂閱、點讚、留言同分享啦。多謝大家。